因為點解？小餅哥，點解年輕嘅時候唔談，後邊越嚟越麻木，唔想傾啦？你係覺得傾嚟冇意思啦？你年紀大咗，唔單止你嘅年紀大，條女嘅年紀都大。譬如你已經三十幾歲，條女又30幾歲，30幾歲大齡剩女，你覺得一條女而家你去溝佢，溝嚟都冇意思。你知道佢喺認識你之前經歷過好多男人，同好多男人搞過，你諗下都覺得核突，覺得嘔心嘅。你唔想去溝佢啦，你溝親就溝後生嘅，變咗咁樣。咁後生嘅你溝唔溝到？溝唔到咁啊唔溝啦，都係咁樣。好多都係咁嘅一個心態。點賺到3000嚇？唔該，多謝呢個可樂，飲可樂。喺架車放水樽呢啲係段子啫係嘛？有乜可能現實中咁啊？你有架咩車先？你話你放一支水喺你架車門，你架咩車先？如果你架車係10零萬嘅，你放有閪用，人哋望都唔望。如果你嗰架係靚車嘅話，你唔使放水啦，你直接正常去搭訕，去交友軟件識啲女翻嚟，你正常去約會，你架車都幫你加分噶啦，你仲需要放水咩？啱啦，你呢個説話就係啦，啱啦，好聽。後生我唔睇重，最緊要靚女。後生就等同於靚女，你呢個講法你就唔講明你冇乜經驗。後生等同於靚女，你見過幾多個年紀大係靚女㗎？佢一旦不論男女年紀大之後佢皮膚就會出問題，佢就冇咁多膠原蛋白，皮膚都鞋霎霎咁樣，咁你射唔落去啊！佢後生佢成塊面都係膠原蛋白，年紀大咗就會流失啦，呢啲嘢流失㗎啦。後生基本上等同於靚女，就算唔靚女，起碼你睇起身你搣下佢皮膚有彈性啊！唔同嘅，我朋友話附近大學生可以揾我，問點樣揾佢，話放水。屌，講明你個朋友想撚鳩你啊！想你出盡洋相啊！20幾歲，除非佢本身佢係好撚豬閪咯，佢個樣生得好撚豬閪咯。30幾歲靚女嗰啲係因為佢本身都係好靚女嘅，但係佢30幾歲到咗30幾歲對比佢25歲，對比佢20歲，都爭好遠。時間年華係女人最大一個敵人嚟嘅。年紀大咗靚女都係好多時候都係用錢養出嚟嘅，每個月定期去打啲乜水光針啊，咁樣去補一隻，而且唔能夠捱，唔能夠去即係做嘢太過搏命，要睡眠啊各樣嘢，又唔能夠承受壓力，咁樣嘅話佢成個人狀態先會好嘅，即係富養啊，錦衣玉食啊，養尊處優啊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有乜可能靚女呢？有啲人係中意食屎嘅，係中意食坦克，冇乜好講。呢啲我冇乜好講，我唔知點解你哋要食咁偏咯嚇。有大餐唔食啊，中意食屎嘅。係，追過20幾歲，俾人呃鳩咗1200蚊，加鳩師傅主頁嘅微信啦，你拜師學藝，鳩師傅教你溝女啦嚇，報課程啦嚇。即係包括我前幾日咪出過條視頻，好多女，包括好多男人都話中意少婦，中意少婦。你係中意嗰啲本身大波長腿嗰啲少婦，
普通嘅少婦，啲皮膚又黑又柴，有乜可能你中意佢嘅？係嘛？你所謂你口中嗰啲少婦係本身係後生都係非常之靚女嘅，好撚索嘅嗰啲少婦，咁佢拖到而家30歲，30出頭都仲嗒得杯落，你係中意呢啲，因為佢本身都好靚女。但係普通嘅女仔，佢後生都靚女，我哋成日喺出邊見到有啲女咁好瘦嘅，飛機場嘅 iPad 咁樣嘅，但係因為佢後生，佢都靚女啊，眼仔碌碌咁樣，隻眼有光啊，皮膚又白淨又白滑，你係覺得佢好得意嘅，好想抱過嚟啊，好想撲過去嘅。但係呢啲女等佢到咗30歲，冇可能靚女嘅，身材又冇，樣又年華逝去嚇。係啊，之前嗰隻仆街有個人食屎嘅。係啊，你哋口中嗰啲乜啊？你鳩師傅中意少婦，嗰啲少婦係因為佢本身就係靚女嘅，好靚女嘅，後生仲加靚女嘅。咁而家就算係年紀大，都仲可以即係勉強頂得下，佢顏值身材仲頂得下。但係其實一般時不時可能有啲，相對嚟講會難啲啊。一般唔會服輸㗎。啲女人年紀大之後，佢唔會降低標準嘅，反而係佢年紀後生嗰陣時，佢要求反而即係佢經歷嘅嘢少，佢胃口仲好細，你氹下佢就滿足㗎啦。年紀大經歷嘅男人多之後，佢會對比，佢會攞你同埋佢以前拍過最好嗰個去對比，係方方面面對比啊！方方面面對比，咁嘅話你係會好辛苦嘅，你會發現佢係欲壑難填啊！你係滿足唔到佢嘅。但係成到邊度嚟嘅自信？冇話邊度嚟嘅自信，佢經歷多咗，譬如後生嗰陣時，後生女情竇初開，冇拍過拖。我個初戀，我就係想拍下拖，喺學校無聊，有個男同學過嚟溝我都想拍拖，心喐喐，想感受下戀愛嘅嗰種甜甜的戀愛，我就係去拍拖。只要睇得下個人唔係太過核突，我就去拍下拖，係咪？佢冇乜要求嘅。佢呢個時候對男人冇乜要求，但係等佢經歷嘅男人越嚟越多，拍過普通有個初戀經歷咗嚇，拍咗半年，跟住下一個揾個係好風趣幽默㗎啦嚇，下一個揾個有錢㗎啦，好有錢嘅，但係有錢可能佢又嫌棄佢性格太過幼稚，好天真好傻，又唔中意，換個年紀大嘅成熟啲嘅，又拍過。都唔啱啊！年紀太大啦，生得我出啦咁樣，可以做我老豆又唔啱。半年之後又換，下一個又換個靚仔啲嘅。最後發現靚仔啲，可能性格又唔係咁好，或者係靚仔嘅，佢可能佢又貪玩，到處溝女咁樣，俾人揸咗，又換下一個，溝個樣衰嘅啊，溝個柒頭。咁你發現溝個柒頭啊，都係一閪樣喎，都係食嘢唔撚做嘢，或者係好多毛病啊！或者係即係唔去揾錢啊，又唔得，又換下一個。佢換嚟換去，佢唔知自己想要揾一個點樣嘅男人。咁各種類型都玩過晒之後，就對男人提唔起興趣，提唔起勁啦。除非嗰時候你係各方面綠邊型戰士，方方面面都可以，智商情商啊，身高樣貌啊，家境啊，學歷啊。方方面面都可以，但係呢啲人唔會睬佢咯，即係各方面都係碾壓佢嘅。
咁佢就可以拍下拖。如果唔係嘅話就唔屌你嚇，都係啊慢熱啊，都係咁樣啦。知冷知熱，情商高。日本女人咁樣都係，哇！邊個送禮物？多謝易動的心又送鳩師傅禮物，多謝。係啊，但係佢唔明白呢啲女人，佢唔明白佢最寶貴、最青春嘅就係嗰幾年，喺嗰幾年佢嘗盡晒呢個世界各種各樣嘅美食啊！佢嘅胃口已經餵大咗啦，跟住年紀開始大啦，增長啦，變咗大齡剩女，佢嘅價值開始往下走嘅，但係佢嘅胃口反而會越嚟越大。跟住佢，因為佢開始年紀大啦，佢要保養自己啊，要去佢嘅生活成本會變得越嚟越高。你有冇發現？譬如不過其實男人都係嘅，你後生啱出嚟社會廿零歲咁樣，你可能你打份工一個月就係3-4千蚊，你養得掂自己嘅，你各方面嘅物慾啊，你對呢個對自己嘅物質上要求唔高嘅。你中午咪食個豬腳飯嚇，食個燒腩15蚊嘅白切雞啊、豉油雞咁樣就得㗎啦。你真係你出嚟社會浸嘅時間耐咗之後，你食唔落呢啲嘢啦。閒閒地我一餐我起碼我要食個40-50蚊嘅，咁樣我先有胃口。你食嗰啲下爛嘢，食嗰啲路邊嗰啲乜食乜螺絲粉，唔想食啦，10蚊啊8蚊一碗螺絲粉。唔想食嘅，女人都係女人，因為佢年紀大之後，佢要保養自己啊，化妝護膚啊，穿搭啊，會變得越嚟越昂貴，佢嘅生活成本變得越嚟越昂貴，係嘛？呢個時候係逼到佢一定要揾各方面條件係好優質嘅，佢先提得起勁，先肯拍下拖。所以大齡剩女嘅問題就喺呢度，佢個胃口已經大咗啦，人哋話由儉入奢易，由奢入儉難啊！你使開個月使幾萬蚊嘅，而家一個月俾你2000蚊生活費，你情願死咗佢啊！呢啲生活唔想過啊，係咪？女人一樣嘅，想結婚又揾唔到點算好？拜師學藝啦！加鳩師傅直播間1號咪我小號主頁微信，鳩師傅個系統性教你溝女，有課程嘅嚇，教你搭訕，玩交友軟件，教你揾女性資源翻嚟，跟住教你傾偈啊、約會啊、推進關係。而家成為鳩師傅學員嘅話，係中一招殺手鐧，溝女殺手鐧。殺手鐧就係一年之前有網友用呢一招，一年係夾咗102條女嘅，唔使自己點付出嘅，條女好放等你嘅嚇。想學習想開眼界，加鳩師傅直播間1號咪。小號主頁微信，幾百蚊學費嘅咋，好平嘅。係人都揾後生噶啦，醒目嘅男人梗係揾後生噶，冇得傾噶。我知我前任生得好衰，離婚大南灣冇成功冇收入，好窮，然後有個高學歷月入過萬嘅後生。你係男定女啊？你係男人定係女人啊？你問呢個問題。又長得很帥，即係你係女人啊？從小俾人有個高學歷月入過萬後生，稻田。大齡剩女係咪絕大多數呢個同居？基本上係大齡剩女多數有同居，而且多數打過胎。我咁樣講可能會得罪好多人，可能會殺錯一部分人，但係多數係咁樣。我最近有幾個學員都係過嚟問我，一個學員男學員29歲，條女28歲，一條女到咗接近30歲，多數打過胎，而且有好多唔止打過一次。你話死唔死？嚇？所以點解要揾後生？點解要揾後生嘅？你明唔明啊？
後生我都話啦，如果條女而家22歲、23歲，你問佢拍過幾多次拖，經歷過幾多男人，佢任佢噏咪就係幾個、2、3個、1、2個，或者係3、4個、4、5個。但係條女而家係35歲，佢話拍過5次拖，唔信，打死我都唔信。25個可能25次，可能就相信，係咪啊？有錢有乜可能？冇錢都睇唔上，冇話有錢啦，家輝，屌臭閪女！你拜師學藝，你揾我學習殺手鐧，夕陽先生，又係香港嘅。你之前我前嗰排收嗰個香港學員，又係教佢殺手鐧啊，係啊，冇啊，今日冇乜人啊，加唔到幾多個。去搭霎後生揾後生，冇得傾，一定後生嘅。奢侈品都1萬唔夠食，1萬唔夠，2萬都唔夠。而家好多女，我可以咁樣講。而家據我嘅真實接觸，我嘅真實感受，好多女我都唔講，即係最拜金嗰批嘅，就係你睇起身佢20幾歲、23、4歲、24、5歲咁樣，跟住佢你問佢想要嘅一種生活狀態大概係點，跟住佢就巴拉講。大概係點樣嘅？你去推斷，如果符合佢一個咁樣嘅生活品質嘅話，需要幾多？月入幾多？或者每個月花銷幾多去作支撐？基本上都係要去到萬幾2萬蚊嘅。而家啲女，即係我講係相對係靚女啲嘅，普通嘅就會成本低啲。啊，舊年未拜師，係啊，單身剩女係咁嘅。今日冇休息啊，係啊，後生容易滿足，因為佢經歷嘅男人少，佢唔需要比較。佢經歷男人多之後，而家同你拍拖，佢會不自覺咁樣同佢嘅前任去對比嘅，攞你去對比嘅。如果你呢方面做得唔夠同佢前任好嘅話，佢硬係覺得自己蝕底㗎，佢係覺得自己蝕底㗎。啊，早知一係。我要唔要揾翻同翻前任復合算數啦？而家呢個都唔及我之前個男朋友，佢會度嚟度去諗住同前任復合嘅，係會咁樣嘅。你知唔知啊？佢開始留戀懷念以前嘅啦，懷念以前嘅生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啊，前任會識氹我啊，好有情緒價值嘅。閃咗好多票，我啲唔係啲乜嘢 P 乜，我反正係有效有用，溝到女就咁撚簡單啊！係啊，打胎食藥都係一個好，你同女人你經歷多幾段長期嘅關係你就明白，我哋個個都知啊，食打胎藥對身體係有傷害嘅，但係啲女仆佢個街佢唔。我哋作為男人，有時我食煙啊，我哋都要照顧好自己身體啊，自己身體係好重要嘅，唔好呢啲嘢係傷身嘅，唔食咁多煙啊，唔飲酒啊咁樣。啲女仆你個街，佢成日打胎藥，其嗰個疏停啊，你哋應該知啊，佢唔理嘅喎。我之前嗰條女佢食藥，我屌你老母，我睇到我都覺得話話聲咁傷心，你唔驚嘅咩？你作為我女朋友，我都有啲心痛你。你咁撚樣食藥，食嗰啲打胎藥啊，全部乾貨，冇一句廢話，係啊。送下禮物啦，各位網友，屌你，我鳩師傅真係唔想去誤導你哋，我講嘅全部乾貨係好實際嘅嘢，好多係我自己經歷咁行過嚟嘅，自己經驗啊。你哋經歷過女朋友都知啊，嗰個疏停啊，好似一粒係一大粒嘅。幾十蚊、99蚊就幾錢嘅？你搞佢之後，佢即時叫美團送個藥過嚟，咁啊拍落去，佢冇乜嘢。你睇佢樣覺得冇乜嘢，哇！我反而我見到佢咁樣成，我都有啲肉情。你咁樣，你完全唔珍惜自己身體喎。
哇！多謝炮講嚇，炮講係我學員嚟。好多女生唔到，係啊！好多女其實生到個仔都唔健康，生到個仔其實都唔健康。同佢晚晚都搞，唔會晚晚搞嘅，咁又唔會晚晚搞嘅。呢一層你可以放心。其實而家呢個時代，女人身體差，好多男人嘅身體都好撚孱嘅，佢唔會有咁嘅精氣神晚晚搞嘅。呢一層你可以放心，每個禮拜啦，每個禮拜嚇，資料準備好晒㗎啦，15號。你發現男嘅不缺女嘅，要麼再翻嚟有年女士，要麼有冇錢有樣，所以又冇好彩殺手鐧有。殺手鐧唔睇樣唔睇錢嘅，殺手鐧係有少少欺騙成分嘅，就係靠呃嘅，好似女人咁呃鳩你哋，玩你感情，亦都叫你收皮，冇辦法。課程幾百蚊啊，3幾百蚊啊！夕陽先生，你加我直播間1號咪小號主頁個微信，加我微信，2萬幾出嚟，係啊！但係佢就想要一種咁嘅生活，自己又揾唔到食。你問佢想要一種點樣嘅生活，佢就大概就係咁樣講，噼哩啪啦啦。啊！大時大節送禮物啊，邊度1年去一次，邊度旅行啊？跟住我男朋友要點樣，即係佢會描述一個輪廓，佢要帶你出去，跟住同佢喺佢閨蜜面前曬命，達到一種咁樣嘅狀態。你一定係要好過佢閨蜜嘅男朋友嘅。如果唔係，你用渣過佢閨蜜男朋友佢溝同你搞嚟托柒啊，係嘛？佢都係想喺佢閨蜜面前受嗰種優越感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課程係視頻嚟㗎，電子書都有嘅啊。課程會系統性教你點樣識女仔，點樣傾偈，推進關係，反正標準化脫單流程嚇，標準化流程。你之後每一條女就按一個咁嘅流程去行，好快出結果嚇。教約會教推進關係，邊有唔大？咁你如果你要怨落男人身上，咁冇乜得講咯。哦，小賢，我是小賢，你係女人啊，你推落男人身上。有啲女好驚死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男人都唔好肥入去啊！男人唔好搞入去，喺出邊嘅肥喺出邊，佢都要買粒避孕藥要食嘅。你知佢好驚死嘅，但係你咁樣食好傷身喎。你有冇諗過好撚傷身喎？佢唔理嘅。有蚊啊！你老母隻蚊喺我鏡頭面前，點可以睇到？啊，喐停定係疏停唔記得咗咯，反正一大粒嘅，幾十蚊就一大粒啊！是你為什麼不得？咁冇戴冇 feel 啊嘛，唔舒服啊嘛。30，嗯，3000。認識有家庭，有個家庭小婦對老公都唔錯，都係出嚟揾閒㗎，搞笑。係你哋女人，其實你生出嚟男人肯養嘅，又唔係唔養自己個仔，男人一定會養嘅，一定會對你好嘅。冇乜話題，點創造話題？呢啲要報課程，會系統性教你嚇。而家直播間3言2語講唔清啊，緊急嚇，72小時㗎嗰個頭先講嗰個乜嘢疏停啊喐停啊疏停，72小時啊，快啲拍落去！如果唔係撲你個街，咁我哋又冇姨媽嚟啊，咁啊弊家伙啦啊，咁啊死直啦啊！72小時啊，我知啊，我睇過啊，我之前見過條女食過幾次嘅，個粒藥丸貴啊，唔知係好似係幾十蚊定係110幾蚊嘅，貴到閪咁嘅，俾我都唔捨得食啊！首先係傷身，而且好撚柒貴啊！我食包煙先幾廿蚊，你食粒咁嘅閪藥100幾蚊。幾十蚊唔止50幾嘅，冇可能50幾嘅，好似80幾蚊定係唔知啦，唔講呢個話題啦，唔講呢個話題。認同你哋話係啊，
你係女人，女人都認同，女人都認同話你晚晚入嚟睇我直播，而且你係女人，講明你係得嘅，講明你性格好好，講明你性格好好。你知唔知喺鳩師傅直播間呢？因為鳩師傅嘅視頻同埋直播都係幫男人講嘢嘅，偶然間仲會鬧下啲女人。如果喺咁嘅情形之下，條女仲一直可以喺我直播間踎喺度，佢唔發脾氣唔發火嘅話，講明呢條女性格好好，適合娶嚟做老婆，長期行。你明唔明啊？你會發現嗰啲醜閪女啊，你都唔好去鬧佢，你就有少少陰陽怪氣咁樣去陰陽下佢。佢已經發爛渣、發啷禮、發癲㗎啦。嗰啲女脾氣就唔得。包括我哋溝女，事實上都一樣。你啱開始同嗰條女接觸嗰陣時，你盡量唔好表現出嚟自己好體貼啊、好紳士啊、對佢好好啊、噓寒問暖，唔好咁樣。咁樣縱壞咗佢嘅。而且你咁樣係測試唔到嗰條女性格。你照計一開頭對佢差啲。譬如最簡單嘅，如果我直播間邊一條女，我想測試佢性格究竟如何，佢適唔適合？譬如果有條女喺我直播間，你哋成日見到有啲女話啊想溝鳩師傅咁啊。如果我有興趣溝佢嘅話，你知唔知我會點樣去測試佢？你知唔知？想知嘅打個數字7，我話知點樣去測試佢。我一句説話我就可以測試到呢一條女究竟適唔適合做我女朋友，佢有冇資格？我講嘅呢個資格係佢性格上，唔係講佢乜經濟啊靚唔靚女身材好唔好，唔係講呢樣。我講個長期價值，佢嘅性格，佢同我夾唔夾？你唔俾佢生，多數係佢都唔問你生唔生，佢會自己落咗佢。快啲介紹7講粗口還轉俾朋友，係咁。如果係譬如有條女話啊，鳩師傅啊，我好中意你啊，我可唔可以做你女朋友啊？咁樣我明顯 feel 到佢係想，佢係對我有興趣，係咪先？包括我哋喺出邊搭訕加翻嚟啲女又係。如果我真係要諗住同佢進入一段關係，我要點樣測試佢？我要鬧佢，我起碼要鬧佢。譬如而家直播間咁樣，直播間有個人話啊，高師傅，我想做你條女啊，咁樣。咁我話我會問佢，我話你身材啊樣貌點樣先？我睇下，我用手機我點入去睇下你作品先。我一睇，哇，原來幾靚女嘅喎，身材啊都可以喎，又後生。跟住我唔會直接去讚佢。我話哇，你好正啊，你身材好正啊，快啲過嚟啊，我哋見面啦。我唔會咁樣講。我話就憑你咁樣，你想做我條女？你倒貼每個月倒貼2萬蚊俾我使，我都唔會同你喺埋一齊。我會講一句咁嘅説話，你知唔知啊？跟住我講咗呢一句説話之後，我睇佢破唔破防。如果佢話冇嘢啊，咁算咯，鳩師傅你睇唔上我都正常嘅嚇，你溝咁多女咁樣正常嘅，正常。你睇唔上我正常，咁啊算咯。跟住佢唔出聲啦，仲喺度。咁我就會覺得呢一條女係幾好嘅。可能我陣間落播我就會私信佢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之後我真係會約佢同佢見面，因為佢係經過我測試嘅。如果調翻轉，多謝阿黎總送嘅麥超，多謝。如果我頭先講嗰句説話，我話就憑你咁撚樣，你想做我條女，你每個月倒貼2萬蚊啊，我都唔睬你，我都唔屌你啊！跟住佢破防，佢話鳩師傅你都好核突啦，你粗口爛舌咁樣，你喺度鬧女人，你都唔係啲乜嘢好嘢啦咁樣。佢同我對屌嘅，呢啲女唔得，呢條女我絕對唔會揾佢。就算佢係好靚女，身材好好，你知唔知啊？係要咁樣測試㗎。如果呢條女佢真係經過你嘅測試嘅話，之後你真係同佢進入一段關係，你會好舒服、好舒適。條女唔會內耗，因為佢確實佢嘅性格係可以包容你，佢可以容忍你嘅。你有冇發現而家呢個時代嘅女人好多時候都係佢係冇嘢揾嘢嚟搞嘅，都唔需要你去鬧佢去及佢，你唔需要去窒佢嘅，佢自己就會發爛渣、發啷禮、發癲㗎啦。佢每日一日黑口黑面咁樣去做作揾嘢嚟搞㗎啦。如果係嗰條女係經過我咁樣測試嘅，佢一定係好適合做女朋友嘅。你明唔明啊？逆向思維係，你可以講逆向思維，要經過測試啊。聽話，情緒穩定，係啊。
一定係咁樣㗎。你進入長期關係一定係要咁樣㗎。我溝一條女，我必然要經過咁嘅測試㗎。如果唔係你過嚟，你老母啊你過嚟同我拍拖，我唔想同你拍拖。如果你係嗰啲臭閪女啊，性格嚴重有缺陷嗰啲啊，你想同我拍拖，你就算俾我得食啊，之後咁多手尾跟，我唔想掂你啊，唔想搞你啊，真係㗎，我好真實㗎。但係應該冇，有㗎，絕對係有㗎。咁你思想點兜翻轉頭？呢啲我唔會教你，我一定兜得到，我一定兜得翻轉頭。你哋想系統性學習點樣溝女，點樣揾長期關係，其實呢方面我鳩師傅有好多心得，你可以，你想要拜師學藝嘅話，加我直播間1號咪小號主頁個微信，加微信報課程拜師學藝，我會教你好多呢方面嘅嘢。呢啲嘢你喺出邊其實係學唔到嘅，而且真係好實際，會有㗎。你經歷嘅女人多咗之後，你就會發現女與女之間個差別係好大嘅。有啲女佢天生佢唔得就唔得㗎啦，佢係唔得㗎。有啲女佢真係得嘅，佢性格就係好好嘅，因為佢家教好啊。發鳩師傅視頻俾條女睇，能唔能睇到破唔破課？你係學員，你係邊個學員啊？798課程有嘅，798課程有嘅。之前拍咗嗰個就係冇嘢揾，係啊，多數嘅女係冇嘢揾嘢嚟搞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如果係經過我頭先咁樣測試嘅一條女，佢不但止唔會揾嘢嚟搞，就算你去搞佢啊，你去鬧佢，你心情唔好喺佢身上發爛渣，佢都會包容你。呢條女就係適合，就係一個賢內助，賢內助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唔撚明啊！你哋唔撚明啊！聽説話好想笑，咁你咪笑飽佢咯。打廣告啊！而家人多，鳩師傅打廣告，想拜師學藝加我微信啊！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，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，過嚟揾鳩師傅，成為學員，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，解決身邊冇異性資源，唔識傾偈，唔識約會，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，中意呃蝦條玩短期關係，佢哋係點樣呃嘅？鳩師傅會一一話你知。死亡測試置之死地而後生，其實唔係死亡測試，你哋唔明白嗰個邏輯。因為一開頭嗰條女係對我表達咗好感嘅，講明佢係中意我嘅，佢對我有 feel 嘅。咁我去測試佢，我去鬧翻佢轉頭，當然佢會受咗一啲打擊。但係我咁樣做嘅話，反而係增加我魅力啊！你哋唔明嗰個邏輯啊，你哋唔撚明白。如果之後我鬧咗佢，佢開始喺度，可能佢心情唔好啊，條女好單純，佢心情唔好啊，唔出聲啊，可能佢已經係喺佢嗰邊，我睇唔到佢真人，佢因為喺直播間，我睇唔到佢真人，可能佢喺嗰邊已經係喊緊流緊眼淚咁樣噶啦，跟住我落播我就會揾佢噶啦。如果有佢微信嘅話，當然冇微信啦。如果係私信嘅話，我就會同佢講話。講下笑啫，你即係咁唔講得笑啊咁樣，我可能就會兜翻噶啦。我係特登咁樣測試，因為冇可能每一個女人即係如果你個男人，你作為一個男人，你有標準嘅話，反而係更加增加你嘅吸引力㗎。你哋唔明啊？佢一話中意你，你即時話好啊，咁我哋見面啦咁樣，條女會覺得你好下頭，佢會覺得佢即時得到咗你啦，佢即時得到咗呢個男人，呢個男人冇難度，你明唔明啊？越係得唔到嘅，反而會更加矜貴。你咁樣搞一搞佢嘅心態，佢反而係有情緒波動，佢更加中意你，中意到要生要死啊！你哋唔明啊？你唔諗明啊？前提係中意。咁我開頭講嗰個案例，就係因為佢開頭佢先表達出嚟對我嘅興趣啊嘛，係咪先？就算搭訕翻嚟嘅，大家傾得個氛圍可以嘅話，我即時可以測試佢噶啦。對，確實這樣做係啊。有一定經驗嘅男人都知啊，咁樣做係非常之正確嘅。而且你進入一段男女關係，
或者同一條女結婚，一定要經過呢啲咁嘅測試，唔測試唔得嘅。唔測試嘅話，條女係理直氣壯，之後佢係完全拿捏你，咁你就生不如死嘅。漂亮，唔係嘅，唔一定嘅，唔一定。多謝小風波，小風波又係我學員嚟嘅，都係我啲付費學員。測試係咪口嗨？如果你向女表白，人哋屌緊你，你又做表白？我完全唔會表白啦！你呢啲就係女性思維，呢個好運來，你係女人，你覺得我會同一條女去表白？呢啲戇鳩！我喺我嘅思維入邊，我係絕對一世都冇可能同一條女去跪低去表白嘅，我係絕對唔會做呢一樣嘢㗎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呢啲就係女性思維。所以我想講嘅係，其實好多女人，我以前講過一條視頻，可能極端咗少少，就係話你唔好去睇抖音上邊任何一個女性情感導師教你溝女，你唔好去睇嗰啲女人教唔到你溝女，女人只係教你做一隻舔狗，最後做一個奴隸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去釣魚。你唔係問條魚點樣我先可以釣到你，而係你應該去問嗰啲釣魚佬。釣魚佬最叻㗎，每日釣咁多魚上嚟，佢哋先知㗎。事實上好多時候，一條女佢跟咗一個男人，最後結埋婚，佢自己都唔知點解我同呢個咁嘅男人搞埋一齊，佢自己都唔知啊。嗰個男人就係好直接、好粗暴、好強勢，又唔尊重佢。佢就徹底俾個男人去拿捏、掌控住，佢反而到最後，佢反而覺得咁都幾好，其實幾幸福喎，幾有安全感喎。個男人又保護住佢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問個女人我點樣溝到你，佢噏唔出啲乜嘢，佢教得你嘅全部係教你做舔狗，去討好佢嘅，全部係教你去氹女人開心啊，去迎合佢嘅。事實上你咁樣做係錯晒嘅，你咁樣做係完全錯晒。最後你就變喺佢面前就變咗一個完全一啲吸引力都冇嘅一個男人，就係咁樣嘅，好奇怪嘅，人性就係咁樣嘅，有自己框架，講嘅嘢價值千金，係啊，送禮物啦，整個熱氣球有冇啊嚇？拜師加我直播間1號咪，我小號主頁有我微信，加我微信。表白唔得，我哋唔會表白㗎，你唔好傻閪啊！你唔好諗住鳩師傅溝女，鳩師傅係要表白，我哋從來唔表白嘅。他要我表白，佢要我表白，我都唔會表白。我條女如果要我表白，我都唔會表白。大家心照啦，做乜要搞啲咁嘅儀式感？一旦即係我條女咁樣，佢係好了解我性格，佢絕對佢都唔會要求我表白，佢知我唔會做，佢更加唔會提呢個要求，因為佢知道提你都冇意思，佢唔會做嘅。佢好清楚我係點樣嘅，佢唔會表白嘅。蛋糕點樣溝女？拜師學藝啦，加我微信啦。暗示好感失敗，點樣暗示？係啊，表白冇得柒用啊！你哋加我直播間1號咪小號主頁微信啊！要拜師學藝嘅嚇，加我微信。而家成為學員嘅話，送一招溝女殺手鐧啊！之前有網友用一招，一年係灼咗102條女嘅，玩短期關係殺手鐧。可能你哋係諗住揾女朋友啊，揾長期嘅結婚對象，定係玩下溝女都可以過嚟揾鳩師傅啊！超級富二代食飯，聽佢分享咗好多拜金。係啊，幫手點讚啦，點夠1萬個讚，各位網友嚇，點到1萬個讚。跟住你哋如果係想要影展示面嘅，喺朋友圈影啲裝逼展示面嘅，可以過嚟揾鳩師傅。鳩師傅買咗個相機啦，使咗成2萬蚊買一個相機，聽日到㗎啦，到時可以幫你哋影展示面嚇。反正我就負責將你哋影得靚靚仔仔啊，女就你溝，相就我影，橋就我度，女就你屌嚇。從此之後，
走上人生巔峰，唔使表白嘅，表白算得傻閪嚟嘅。今年樓市，我講樓市托柒咩？我講溝女，叫我講樓市。多謝隨緣送嘅禮物嚇，多謝隨緣。我覆下呢個網友先嚇，有問題你有情感問題可以喺直播間申請上嚟連麥。未點關注嘅就幫鳩師傅點下關注啊！有問題又上嚟連麥，要拜師學藝就報課程，加微信報課程嚇。有冇繼續下調？絕對係會下調，我都講過，我已經講咗結論啦，起碼跌到2027年樓市嚇。做乜下唔下調？係必然下調。專門培養渣男，講嘢好粗口。我對靚女就會溫柔，對啲豬閪，因為豬閪不值得尊重。對啲豬閪女又冇必要尊重。我根本就唔將啲豬閪女當係女人。你係靚女嘅話，你就會感受到鳩師傅嗰種溫柔，你就會感受到鳩師傅對你嗰種偏愛啊。食都食唔有錢，唔中意就聽出去。係啊，你唔想聽你就同我隔七路，我喺度吱吱喳喳。呢度就係講男人嘢嘅，就係講幫男人講説話嘅。啊，你作為女人，你喺度，你都係俾我哋羞辱嘅啫嚇。你群入嘅話題會涉及經濟，有嘅，成日都講呢啲嘢㗎啦。當時舊年咁炒股啊，都係講車啊，講啲乜社會，又講移民啊，講中國好定美國好啊，講啲咁嘅閪嘢。男人都講呢啲咁嘅閪嘢。其實我係唔想講呢啲咁嘅閪嘢，講下個群又瘋。你啲視頻好乜嘢？好有趣，係嘛？魅力，人不高冇錢，幾高啊？你真係夠高夠有米嘅話，你唔需要問我啦。鳩師傅啲學員多數都係普通條件，好普通啦。你點冇錢？我睇你點開你嘅作品，你坐邁巴赫喎，你條咁嘅柒頭，你開個邁巴赫喎，個邁巴赫呢一段視頻係搬運定係你自己影嘅？坐邁巴赫後排160嘅學員，我收過幾個。好似冇乜經驗，咩意思啊？我朋友的，咁邁巴赫都係柒頭，開卡宴開拍尾都係柒頭，175咁上下咯。搭晒好多就快接受現實社會教育，有冇女溝？你呢啲全部係無病呻吟。你眼盲嘅咩？你出去望下啦！呢個社會有幾多係米七嘅？幾多係拖住條女？你成日估你講呢個説話，無非就想鳩師傅幫你做下心理按摩。我話米七冇問題㗎，米六冇問題㗎咁樣。我得閪閒去成日咁樣去做按摩咩？
講啲搞笑嘢嚟聽聽。你送個嘉年華嚟講，嚟俾我睇下啦嚇！你送個嘉年華，我即時講1個鐘嘅嗰啲 talk show 啊，棟篤笑啊！你查啦，查嘉年華出嚟，鳩師傅即時開 show 嚇！屌你老母冇講嘢都弱智嘅，上嚟又提要求，你啲咁嘅柒頭啊！如果你溝女啊，又係咁嘅閪樣嘅話，我即時拉黑你。我可以想像到啊，條女你同女人點樣接觸啊？攤攤 P 嚇，又係啲攤攤腿啊！一上嚟乜撚都冇傾到，攤攤腿攤攤身材，呢啲典型垃圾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我係想拉黑你嘅，一啲價值都冇啊！你呢啲人，你直播間就係0級嘅，但係諸多要求啊！你有咩資格去提呢個要求呢？你有冇反思過啊？你關注都冇點一個啊！講啲搞笑嘢聽聽，你憑乜撚嘢啊？我想問下，你係邊柒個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係咪啊？關注冇點，直播間0級嘅，講啲搞笑嘢聽下，你係邊撚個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如果你係我榜一大哥啊，雖然榜一大哥而家就係100票10蚊雞消費，起碼佢消費10蚊啊，你1蚊都冇啊！發神經嘅，屌得啱，梗係啦！呢啲人係理所當然啊，係咪啊？其實我係接觸咗好多類似咁樣嘅網友，都係一家條女，攤攤腿，攤攤鬆啊，發一張性感的照片看看啊，佢扮到自己大爺咁樣喎，跟住呢個時候好多女就係發幾個問號俾佢，呢臉懵逼啊！你乜撚意思啊？你係邊撚個啊嚇？你屋企冇鏡都有尿啩，屙督尿照下鏡好喎，9號註銷晒，你註銷關我閪事，你註唔註銷關我閪事，你唔好同我揾啲咁嘅藉口，係咪先？你唔好話鳩師傅我現實細膩眼，事實上都係你撲你個臭街，你連關注都冇幫我點嘅，你入嚟講啲搞笑嘢嚟聽聽，你邊撚個啊？你係邊撚個啊嚇？你屙多屎照下自己個樣先啦嚇！你係邊撚個啊？如果你係我榜一大哥，我學完呢個飲可樂，或者係我榜二大哥阿黎總，佢發呢句説話，我就真係會講個爛 gag 出嚟去氹下佢開心。我會問下佢啊，黎總最近點啊？最近有冇食女啊？我真係會將佢當做一回事。你講我兜口兜面屌撚柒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如果喺現實中你咁樣問你跪低幫我乜乜乜啦嚇？你邊撚個啊？係咪啊？越屌越勁，人氣咗你講，咁佢係漏屌啊嘛，咁啊好多人，佢係要衝出嚟柒啊，搞錯自己發黑絲俾我睇，我老豆李嘉誠啊，你信唔信啊？你條咁嘅柒頭，你唔好同我喺我面前扮嘢，冇料扮4條，就憑你啊，就憑你個抖音號啊，連頭像都冇嘅，整個卡通頭像啊，一條作品都冇啊！你咩料啊你？發黑絲，如果係一條豬閪嘅話，1.5米高，1.4米幾高嘅終極大豬閪，肥暗瘡肥婆發黑絲冇乜嘢啊，好平常嘅，有乜所謂？發黑絲可以代表乜嘢啊？唔係話有票先係大哥，我係透過佢呢句説話洞悉到佢嘅嗰種性格嘅。因為我接觸太多類似咁嘅網友啦，我上次咪話一個網友加過嚟我微信，我就開頭睇佢發過嚟一兩句文字，我就大概知佢係一個點樣嘅人㗎啦。有好多人係理所當然嘅，幾級都冇用，佢係0級啊，1級都冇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屌下200，有必要呃你咩？你咪攞彩跌落地揦扎沙咯。小丑，你小丑都不撚如啊！你條咁嘅傻閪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正一傻閪嚟㗎，拉黑佢啦！
佢好似發癲啦，俾我鬧到一定嘅地步，佢就會發癲噶啦。就係頭先我講咁樣，一條女我去攻擊佢幾句，如果佢仲容忍得到嘅話，講明佢性格好。跟住佢係呢一條女一定係唔缺行情㗎。俾我講下佢破防，講下破防就講明佢係無能狂怒，你知唔知啊？佢開始講即係講到佢痛處㗎啦，佢就開始無能狂怒，開始發癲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啲人我睇得最多。宋黑超話多謝鏡中人咁難口，我都冇講一句粗口，我直播間我都冇講過任何一句粗口。男嘅啲屌絲啊，屌絲男嚟嘅，而且係終極大屌絲啊，唔係一般嘅屌絲啊。係冇籌碼，冇任何籌碼就咁樣嘅。女仔發500蚊俾你睇睇，咩意思啊？女仔發500蚊俾你睇睇，條女叫你發500蚊啊？你係女人嚟嘅喎，simple。微點關注下，要拜師學藝加我微信，要拜師學藝加我微信。我師傅咁難考，有冇女中意？好撚柒多女中意喎。我呢種類型就係有好多女憎我嘅就會好憎，中意嘅就會好中意。因為我夠賤格㗎嘛。有啲女就係中意咁賤格，有啲女就係中意我糟質佢。我將佢折騰到要生要死啊！將佢折騰到完全即係筋疲力盡啊，遍體鱗傷啊！你知唔知？搞到佢完全冇招架，冇還手之力，最後算啦，認輸啦，投降啦，係咁樣。好多時候係咁樣。我唔會跪低咯，唔會好似你哋咁樣跪低咯嚇。我係反其道而行之。廣義係男人嚟嘅，係我學員嚟嘅。雖然佢頭像係女人，佢係男人嚟嘅。已經條攬埋一齊，佢要表白，補翻表白儀式，冇就嘈分手。女人們稱你為男人，清醒劑教父。多謝阿陸廣送嘅人之潛質無敵啊！狗師傅性格鬼馬，好開心。你又想溝我啊？我要連麥，你咪申請連麥咯。我設置咗要交幾廿蚊，要付費幾廿蚊嘅。你肯使幾廿蚊你就上嚟啊！幾廿蚊都唔捨得就冇撚連啦。而家不分以後。佢話要表白攞儀式感，佢都係諗住喺佢閨蜜面前攞彩啫。你個男人成碌柒咁樣跪低喺佢面前，我覺得反正我係唔會做喎。我會揾理由推開，我話唔搞呢啲嘢。男兒膝下有黃金，唔能夠咁搞。我會同佢畫餅，我話下個禮拜我同你去邊度啦，請你食好嘢啦，食靚嘢啦，唔好搞呢啲嘢啦，有乜必要咧？我會咁樣去氹佢。如果你轉過嚟幫女人，今次死得。係啊，到時你哋就係成個男性群體係閪晒啊！而家喺佛山地區有鳩師傅嘅存在，跟住我影響咗一大班男人。整體上佛山呢邊嘅風氣係幾好嘅，佛山嘅男人都幾有男子氣概啊！啲女都幾乖啊！如果鳩師傅變翻幫女人嘅話，到時班男人就閪晒，徹底跪低嘅，俾人一鑊炒起嘅。
支持，不拒絕，不主動，打擊索取女。哦，你係男人，我以為你嘅性別嗰度係寫住女人。微點關注，點下關注嚇。有問題又上嚟連麥。要拜師學藝，想系統性學習溝女嘅，就報鳩師傅課程，加我主頁個微信，加我微信。而家成為鳩師傅學員送一招，玩短期關係嘅殺手鐧嚇。想睇下人哋點樣去呃蝦條騙炮嘅，可以過嚟揾鳩師傅，我會教你，即係分享俾你知呢啲嘢。打一個廣告，打廣告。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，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，過嚟揾鳩師傅，成為學員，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，解決身邊冇異性資源，唔識傾偈，唔識約會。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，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，中意呃蝦條玩短期關係，佢哋係點樣呃嘅？鳩師傅會一一話你知。基本上盡量晚晚播咯，盡量晚晚開播啦嚇。完全夠學㗎 ，OK。走之前送個熱氣球俾鳩師傅啦嚇，好運來。走之前送一個熱氣球俾鳩師傅，請鳩師傅飲杯咖啡。主播講粵語外省撈佬吸收唔到你營養精華，咁冇辦法啊。咁講明佢哋冇咁嘅福分啊。今日有幾個網友過嚟打招呼。監唔到女人，咁你話我點去同佢交代啊？佢自己有啲網友，如果佢唔講出嚟，我都覺得佢好似唔憤氣嘅，佢欲求不滿嘅。我要即係盡可能要幫佢揾到食啊！所以你哋又唔係我啲付費學員，你當然你哋關注我抖音我都好感激，但係你成日過嚟有啲人仲要係過嚟
唔想走啊！鳩師傅啊，鳩師傅啊，我成日睇你視頻嘅咁樣，點啊？鳩師傅今晚有冇溝到女啊？點樣啊？鳩師傅，我而家有條女，你幫我睇下，我唔得閒招呼你㗎，我真係唔撚得閒招呼你嘅。你幫我跟下學嘢，對唔起主啲，係啊，我要盡全力，我要珍惜時間，要去幫我帶緊嗰啲學員去揾食啊！你去問我師生去俾錢，梗係啦，因為好多，所以點解我頭先話好多我頭先鬧嗰隻柒頭，佢話啊講啲搞笑嘢睇睇，係佢係理所當然咁樣，包括嗰啲網友又係出嚟喺邊度創產或者邊度遇着我，佢成日即係稱兄道弟咁樣啊，鳩師傅啊點樣啊咁樣。要唔要一齊食飯陣間？幾點翻去啊？點樣？佢要諗住，反正要總係要佔用我時間，我係唔想招呼佢。所以而家佢一啲咁嘅網友，一旦表現出嚟咁樣想去滾搞我啊，佔用我時間，我即時我 feel 到，即時停唔好搞，有啲過分啲我就屌柒佢啦，就係咁樣。10點幾11點嚇，10點11點我都唔撚得閒招呼佢，我行咗幾個鐘攰到閪咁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搭訕攰到閪咁啊！風啲季節你自己喺出邊搭訕，你搭訕2-3個鐘你唔攰，我搭訕我不但止自己要搭訕，我仲要同埋學員上去搭訕，跟住同佢搭訕，我仲要喺隔離噼哩啪啦咁樣去講解去教佢，係仲加攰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啊，咁好似今晚咁搭訕翻嚟又要開播，而家播咗個幾鐘啦，播兩三個鐘。搭訕運動量，而且係運動量好高啊！而且係個運動量係好撚柒高嘅，好運耐唔係話熱氣球咩？做乜得個麥超啊？一步到位啦，熱氣球啦，老細嚇！麥超啊，到喉唔到肺啊，欲求不滿啊！冇點會冇呢？充錢咪有咯。佢一次送唔係嘅，你已經7級啦，你送咗唔少嘅，整個熱氣球嚟啦，冇咁度縮啦。今晚吸收咗鳩師傅咁多乾貨，你已經送個熱氣球，冇錢鐘聽日早餐錢都俾咗我，屌你！又喺度呻窮，幫男人太攰，幫女人舒服，係啊！搭訕可以釋放幾億光存，真係搭訕完直播完屌閪都冇力，好傷神啊，好傷精氣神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入半轉 OK 啊，咁早唞啦嚇，唔好意思啊，頭先講粗口，抖音平台冇提示我 OK。巨撚到撲街啊！唉，搞唔撚掂個網友啊！打廣告先啊，又要打廣告，踴躍報名啊！想要解決你嘅碌柒命運嘅，擺脫你孤苦伶仃，要扭轉你成個命盤嘅，原本你哋固定即係注定係成世碌柒收場孤苦伶仃嘅，想要擺脫一種命運，擺脫一個碌柒命運，就把握好機會，加鳩師傅主頁個微信拜師學藝，付出少少學費幾百蚊嚇，系統性學習如何正確溝女，從此之後，鳩師傅作為你嘅頂級軍師啊！快狠準溝女，知唔知啊？幾百蚊嘅啫嚇，又唔係多嘅，一餐飯錢咁都唔捨得嘅話，你哋唔抵可憐啊！晚晚自己抱住枕頭痛哭啊，孤苦伶仃啊！如
如果你而家對溝女係一竅不通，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，過嚟揾鳩師傅，成為學員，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，解決身邊冇異性之餘唔識傾偈、唔識約會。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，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，中意呃蝦條玩短期關係，佢哋係點樣呃嘅？鳩師傅會一一話你知。養龜養魚仲好過溝女。唔係話我加10個一定要收幾多個，唔係咁樣㗎。我話你知呢個世界上頂級嘅頂級嘅溝女高手啊，都係睇佢狀態同埋睇佢嗰日運氣，搭訕係有一定運氣成分嘅，而且係好大運氣成分啊！而且睇你嗰日狀態，我哋要做係一個比較用一個比較好嘅心態去搭訕。咁當然有好多女係拒絕你㗎。有好多女係會拒絕你嘅，因為搭訕係陌生社交啊，好多女佢有男朋友嘅，佢唔加就唔加啦，或者你本身你就唔係佢中意類型，佢唔加你就唔加你噶啦，冇乜得講嘅，唔係你技術問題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係要用一個正確嘅心態、正確嘅方法、正確嘅對白去搭訕，咁唔加咪由佢咯，我咪即時下一個咯，反正我哋係咁問，晚晚都有收穫就得噶啦。就係咁樣一個咁樣嘅狀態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話一個幾咁犀利嘅高手係百發百中嘅，冇嘅。咁條女佢本身佢就有男朋友，甚至結咗婚嘅，佢係唔加你噶啦，就唔加噶啦。你有乜辦法可以令到佢有男朋友，或者係你哋信唔信有啲傻閪咁樣？抖音上面有啲人啊，條女佢男朋友或者佢老公喺隔離，你去加，跟住條女又都係反願加咗你，佢老公係當佢老公死嘅，呢啲係假嘅，呢啲唔符合常規嘅，係啊。反正我哋用我哋嘅方法，你正常問就會有，今日譬如你問咗10個或者20個，你加咗幾個，跟住呢幾個有啲係死豪，有一個係同你好傾嘅，咁呢個就係收穫嚟㗎啦。呢個係約得出嚟嘅，有約會，呢個就係收穫。咁你聽日再出嚟，又問20個，又有2個、3、4個係好傾嘅，咁你已經有幾場約會㗎啦。咁你脫單係指日可待㗎啦。我哋係相信呢一樣嘢，相信科學大數法則。譬如加10個，平均有3個、5個係好傾嘅，呢5個當中有1、2個係有約會嘅。咁約會5場約會有1個係得食，或者有5場約會有你成功率高，約會熟練嘅話有3個、4個係得食，咁樣就得㗎啦。冇話百發百中。如果你諗住一個百發百中嘅心態嘅話，你會壓力好大，你心理負擔好大，最後你個成績反而會更加差，係咁樣啊，明唔明啊？點報班啊，鳩師傅加我，而家我手指住連緊咪，我個小號主頁有我微信，加我微信，加微信睇到㗎啦，係啊，1萬加。有時你都唔需要刻意出去加微信，你形成將搭訕融入你嘅生活。你去上班途中見到一條女，你就上去打個招呼啊。譬如你喺度食早餐食嘢，你問佢係咪喺度食早餐，佢話係，有咩事啊咁樣。你有嗶哩吧啦咁樣加個微信，好啊，咁加個微信，你講下啊，其實我都喺附近做嘢嘅，我喺邊間公司。哦，條女話哦咁啊，咁我都喺嗰間，或者你問佢你喺邊間上班啊咁樣，傾下就熟㗎啦，就講下啊你平時幾點收工啊咁樣，一係得閒嘅話出嚟一齊食飯啦咁樣，你幾點有午休嘅話出嚟下午茶啦咁樣，咁就溝到㗎啦，就係好求其好隨意，即係好平常心咁樣溝到，唔需要真係即係浩浩蕩蕩，一定要好有嗰種儀式感啊，唔需要嘅，明白啊嚇？搞個展示面可以得食，展示面都會對你有幫助咯。要拜師學藝加微信嚇，加微信，加主頁微信，學費幾百蚊嘅啫。鳩師傅會系統性教你溝女。開摩托車見到條女試下加微信，係。
你就係一個平常心。你比較平常心嘅話，你唔會難過，你唔會受打擊。如果你嗰日你係一定要將自己逼到好死，逼到好緊，一定要溝到條女咁啊！你會發現你壓力好大，你溝唔到，你嗰日你嘅表現會好刻意、好緊張，你反而係有反效果。玩短期 show 都有呢個乜嘢積木探探，乜都可以玩短期㗎啦。不在佛山教，你唔喺佛山嘅話，你報我線上嘅視頻課程啊嘛。喺佛山附近嘅話就報我線下。呃幾百，呃你媽個閪！你條咁嘅臭化，死臭化閪，死豬閪！睇你個樣都夠豬閪㗎啦。哦，呢條咁嘅死豬閪，呢條咁嘅死豬閪咁多粉絲㗎，估唔到呢條豬閪咁柒多粉絲㗎喎，10幾萬粉絲啊！呢條咁嘅豬閪，我好似之前刷到佢視頻嘅。呢條臭化一睇就知係啲不撚正常人類，一睇個眼神都知係不撚正常人類嚟嘅。佛山有蚊啊，點蚊香啊，好撚柒多蚊啊！軟件難度，睇個人中意嘅，有啲人係中意搭訕，有啲人中意玩軟件嘅。係啊，隨緣啲啊，平常心啊。反正你用鳩師傅一招頂級溝女方法，反正自己勤力啲去搭訕。唉，溝女其實一啲都唔難，遲早係有結果，時間問題。東莞過去有啲遠，我收咗好多個東莞、惠州過嚟都好多個啊，睇你中意咯。你唔過嚟嘅話，可以報我嘅線上視頻課程啦。呢條咁嘅臭化我拉黑咗佢，佢仲要分享我直播間，13萬幾粉絲啊！行顏值路線，事實上佢冇乜顏值，13萬5粉絲啊！呢條咁嘅臭閪女，一睇就知係臭閪女嚟嘅。佢啲粉絲全部弱智啊，冇腦啊，冇撚柒用。鳩師傅呢啲粉絲個個都係精英嚟嘅，冇得比嘅。雖然佢粉絲多過我，佢啲全部係鬧色 P 嘅，全部係啲老坑咁樣。佢擦邊噶嘛，呢條閪女擦邊噶嘛，行擦邊路線噶嘛。點解啲閪女對鳩師傅咁大敵意？你知唔知啊？因為鳩師傅講太多真話，講太多真相啊！佢哋揾唔到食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鳩師傅係斷咗佢米路嘅，係咁撚大鑊。自然流食女秘笈，粉絲可以買翻嚟。係啊，假數據嚟嘅。屌10幾萬粉絲，啲作品得個幾百500個點讚。鳩師傅閒閒地，你睇我最近10條視頻，條條都2、3千點讚嘅，唔係講笑，冇得比嘅。呢條閪女，唉，送都唔屌啊！呢啲女，雖然佢插邊，佢呃鳩咗10幾萬嘅老坑啦，全部弱智嘅，佢啲粉絲全部係弱智冇腦嘅。邊種方式認識女人？你要跟鳩師傅搭訕啊，或者係我教你玩軟件都得。邊一種效率高？睇個人中意，反正每一種都可以食到女，睇個人中意。有啲人係中意玩軟件，有啲人中意搭訕，有啲人中意溝身邊嘅人，溝現實中身邊嘅人。係啊，撐鳩師傅啊，鳩師傅擔大旗啊！呢條臭化閪唔係俾我拉黑咗啦咩？仲喺度啊！我要拉黑你喎！你仆你個臭街，你喺度吸我流量！你條臭化閪，拉黑你！哼，現實中好落手。
批跌落地那扎沙。未點關注，點下關注下，有問題就上嚟連麥，要拜師學藝加鳩師傅微信，好冇？運用鳩師傅頂級嘅溝女方法，快狠準。條臭閪我拉開咗佢，唔知點解佢仲入到嚟，好奇怪。我就拉黑咗啦，唔理佢。普通人講打螺絲適合跟你學習，好多都打螺絲㗎啦，我啲學員好多都係打螺絲㗎啦。特別啲女第一次約會話唔會咁隨便，唔俾搞，咩意思啊？靚女唔靚女一啲都唔靚女啊！頭先嗰隻豬閪，好撚柒豬嘅，好樣衰嘅。隨心而樂，你加我微信啦，你報我視頻課程啦。講咗好多男人心聲，但係啲嘢會得罪好多人㗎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你睇下以前我嘅視頻評論區仲有好多靚女嘅，之後到咗今年我講好多啲撈女嗰啲嘢，就冇乜女人評論㗎啦，線下唔止幾百啊，線下唔止幾百。我琴晚都講，我係幫男人講嘢嘅話，啲女人就會憎我㗎啦。佢覺得我係教壞咗啲男人，佢見到我神憎鬼厭，一睇到我視頻就唔想睇，越睇越嬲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線下要千幾蚊啊，線下幾百搞唔撚掂。係啊，如果我又幫男人講又幫女人講嘅話，咁就會吸引女粉咯，男女都吸咯。咁樣嘅話，粉絲會漲得好犀利，就係咁樣咯，冇辦法嘅。阻住，夜傾情本身就唔好睇啦，屌你仲講夜傾情？夜傾情係好多年前，應該係10零歲嗰陣時睇，而家仲邊有人睇夜傾情？以前睇夜傾情係因為睇以前細個冇鹹片睇，去睇嗰啲全部係出軌啊，係嘛？全部係亂搞啊，全部睇呢啲嘢。珠江台啊嘛，好似最近幾年都冇夜傾情啦，係嘛？邊度仲有夜傾情啊？係啊，專講出軌係嘛？我印象中我係冇點睇過幾次，有啲印象咯，即係全部係一啲好香豔嘅一
一啲嘢啦嚇。主持人揸住個咪問佢做乜要出軌啊？做乜要咁樣揀啊？就係講啲咁閪嘢，男人睇到好嗨噶嘛。山西大同唔係，我覺得唔係。山西大同由舊年伴貓跳江嗰下開始，由舊年伴貓跳江，好多男人都已經驚啦，知道啲女係咁衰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以前好多男人都覺得女人係好天真、好可愛、好得意嘅，冇乜對男人係冇乜傷害性嘅，都會覺得女人係好溫柔、好可愛、好美好嘅一樣嘢啊，係嘛？跟住條女又會將自己打扮到好純、好可愛、人畜無害咁樣。經過伴貓跳江，好多人都知啲女原來係咁衰嘅，原來係養魚嘅，騎牛揾馬嘅。伴貓跟住到今年兗東平，跟住又山西大同，啲男人就會知道女人原來係咁衰嘅，女人嘅即係佢嘅陰暗面係咁黑暗嘅，咁賤種嘅。你問咗乜嘢啊？叫我陪你。你問咗乜嘢先？跟住而家男人知道啲女咁衰嘅話，男人知道啲女咁衰，跟住對女人有所防範。個男人起晒槓，一同女人接觸，條女一旦提親錢，一旦提及到錢，啲男人就會起晒槓。你係咪撈女？你係咪想去撈我錢？跟住啲女會揾食更加艱難嘅。啲女而家揾食難到閪咁啊！你哋唔明啊，係艱難到閪咁，好多女，特別係早嗰幾年過度消費啊，刷咗好多信用卡啊，有負債啲女啊，而家啲乜舔狗啊、供養者全部個個瓜晒啊，反晒肚死晒啊！你話佢哋點樣生存？係啊，廣東撈梗係多啦。所以你話撈女更加猖獗，冇可能嘅，冇乜可能。佢猖獗係已經冇佢生存嘅環境啦，而家逐漸撈女生存嘅環境已經消失咗，冇嗰種土壤啦。過去嗰20幾30年經濟騰飛，有咁多男人出嚟揾嘢做啊，諗住娶個老婆，個個諗住當佢。我都話撈女，如果喺一個男人身上可以撈到大結果，都係因為嗰個男人係將嗰條女當做老婆咁樣去對佢。諗住之後，反正呢條女都係我老婆嚟嘅，我乜我都俾晒佢，將自己每個月嘅收入俾晒佢，圍住佢轉。條女話乜就乜，係咪先？但係而家嘅男人基本上都明白晒，啲女人信唔過嘅，都係諗住玩下。如果係諗住玩下，喺玩短期嘅話，男人冇可能喺一段短期關係去投入付出太多，不論係情感上、經濟上、時間上，冇可能嘅，係咪？每一個男人喺一條女身上有大付出，都係當條女係自己老婆，當佢係自己嘅另一半，人生嘅另一半，之後係同佢過幾十年嘅。咁樣就將自己所有嘢都抌落去，投喺條女身上，係咪先？但而家咁，好多男人都上過當，或者係意識到同女人即係將自己所有籌碼掟出去嘅話，自己會死得好慘，都係將主動權喺自己身上。
係啊，男人自願付出，而家冇幾多個自願付出，男人都冇錢點樣付出啊？冇得自願付出嘅咧。冇辦法啦，即係胖貓同埋山西大同嗰個，同埋嗰個葉東平嗰個男人，呢幾個男人屬於係做犧牲，犧牲佢哋，跟住喺呢個社會上面就形成咗一種效應，就打醒咗其他男人，俾咗大家，即係佢哋做咗一次示範。佢哋證明咗，你將所有嘢俾咗條女嘅話，你會死得好慘。飲奶茶唔掉你。一次跟女見面就係打醬油嘅，最大惡極。係，我都建議你哋，反正我嘅思路一直都係咁樣。如果條女係諗住同我一直過日子嘅話，佢要乜佢乖嘅話，佢要乜我都會俾佢。我嘅其實就係佢嘅。如果我同一條女接觸初期，我就察覺到佢係想喺我身上撈一筆就走嘅話，我當然我睇透咗佢，我唔會好直白咁講出嚟。我知道佢係一個咁嘅心態，我係會搏命去白嫖佢，搏命佢，白嫖佢，一條毛我都唔使喺佢身上，一條毛我都唔使喺佢身上。你明唔明啊？因為佢呢啲女人就係賤女人，我一分錢我都唔俾佢，因為佢諗住喺我身上割一刀咬一啖就走噶啦。佢諗住鳩我一條毛我都唔會俾佢。我都建議你哋係咁樣。如果條女你真係覺得同佢喺埋一齊個心係好踏實嘅，咁我建議你對佢好啲，真係當佢係你嘅女朋友老婆咁對佢，一定要珍惜佢。但係如果嗰條女你察覺到佢唔真誠嘅，佢諗住喺你度玩下，跟住你見到佢，你查佢手機見到佢仲瞞住你背住你騎牛揾馬，你唔好篤穿佢，你繼續白嫖，糟質佢，消耗佢青春，一條毛都唔使喺佢身上，畫大餅佢。玩厭啦，一腳將佢踢開，抌咗佢。我建議你咁樣嚇。係啊，點樣錯過條女啊？除咗搭訕咪玩交友軟件咯，玩社交軟件啊。係啊，一旦你見到你條女背住你騎牛揾馬嘅，即係反正對你唔真誠嘅，喺你身上玩套路嘅，冇篤穿佢，繼續等佢玩嚇。你都繼續同佢畫餅啊 ！BB 好愛你啊，好愛你啊！啊，之後即係嘅日子會點樣？即係你同佢即係描佢一個好美好嘅未來，鳩佢，氹佢，等佢喺你身上落成本放籌碼，等佢嘅成本越嚟越高，跟住你玩厭佢，將佢一腳踢開。呢啲女唔好要佢。因為佢玩你啊嘛，呢啲賤女人嚟噶嘛。
唔花錢就使少少咯，盡使得越少越好咯。即係如果一條女瞞住你騎牛揾馬嘅話，你冇諗住使更多錢去證明你自己好愛佢，等佢去愛翻你，冇用嘅。你使少少咯。女人仲敏感過你，好快反應。咁講明你段位唔夠啊！咁樣講明你嘅段位唔夠啊！係啊，盡可能傷害佢，你知唔知啊？一條女如果背住你騎牛揾馬，你盡可能喺呢段關係入邊傷害佢，報復佢。當然我唔建議你做啲乜違法嘅手段嚇，我係叫你做一個男人，有仇必報。佢鳩你，佢瞞住你騎牛揾馬，但係佢同你講話我冇同其他男人接觸啊咁樣，但係事實上佢有咁樣做，佢算計你。我同你講係有啲男人有幾咁賤種嘅，佢點樣報復佢女朋友嘅？想唔想聽啊？你想唔想聽一啲賤男啊？當然我唔係賤男嚇，但係我你哋想知嘅話，我可以講一啲俾你哋參考下。譬如係一條女喺一段關係入邊唔真誠，跟住嗰個男人去報復嗰個女人。想聽嘅話，喺公屏打個數字7啦，我都聊翻嚟30秒我就開講嚇。點讚夠1萬，點夠1萬我就開講，打數字7。快啲點夠1萬嚇！鳩師傅準備噴射乾貨啦，好炸裂嘅嚇！鳩師傅即將噴射嘅乾貨係好撚柒炸裂嘅，拍案叫絕嘅。快啲點夠1萬 ！OK 1萬啦 ，Professor 鳩師傅又要噴射啲乾貨俾你哋啦，鳩師傅又開始塞錢入你袋啦嚇。譬如你同埋一條女接觸，你察覺到條女唔真誠，佢玩嚟反正佢對你唔真誠，你而家你條氣好唔順，你戳住咁樣，咁點樣玩鳩佢啊嚇？即係我講一個例，我唔希望你哋去模仿下，但係我話你知，呢個社會上有人咁樣做，去懲罰嗰條女，有兩個方案嘅。我先講第一個嚇，好冇？譬如嗰條女已經係同個男人拍拖住埋一齊，同居啦點樣去懲罰嗰條女？嗰個男人係因為同居，大家每日要洗面啊，要啷口噶嘛。嗰個男人就將嗰條女嘅牙刷，趁條女唔覺意瞓着覺，攞佢嘅牙刷去廁所個馬桶嗰度啊，去刷個廁所馬桶。廁所馬桶咪有一層嗰啲黃垢嗰啲污垢嘅，攞條女嘅牙刷去刷乾淨個廁所馬桶，跟住再放翻去條女嘅口中嗰度。
到第二朝條女又拎住牙刷刷牙，你話死唔死？咁你同條女打茄輪嗰2日冇打啊嘛，嗰2日冇打。夠唔夠絕核啊？呢個仲有個仲加絕核啊！仲有個仲加絕核嘅人，你想唔想聽？想唔撚想聽？你覺得報復冇意思咁啊？你覺得冇意思，即係解氣咯，係一種啊！你覺得核突啊？仲有個想唔想聽先？你哋覺唔覺得核突先？仲有個仲加仲加核突嘅。係蜜桃，唔係扎個胸，唔係扎窿。算啦，唔聽係嘛？聽唔撚聽先？你哋話事啦。鳩師傅係好重粉嘅，我話你知嚇。鳩師傅係好重粉，你哋想聽我就講，唔想聽我就慳翻啖氣暖肚啊！聽係嘛？聽你唔聽啊？兩極分化喎，有啲人唔想聽，有啲人想聽喎。即係我呢啲方法，你可以話核突啦，但係一定係好有效嘅，一定係解咗你道氣嘅。啊，快講啊 ！OK， 再講一個，第二個就係咁，你同條女可能係同居啊，定係拍緊拖，大家約出嚟食嘢食飯咁樣。我話我唔希望你哋模仿啊，好撚核突嘅嚇！大家坐埋一齊食飯。嗰個男人係撩一嚿鼻屎放落條女嗰碗飯嗰度，嗰碗湯嗰度，等條女食咗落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咁撚核突㗎，嗰啲賤男係咁賤種㗎，整嚿鼻屎俾條女吞食落肚啊！係咁賤格㗎，你話死唔死？個男人有啲恐怖，呢啲我係聽翻嚟嚇。唔係我，絕對唔係我做唔出呢啲嘢，我做唔出呢啲嘢，我真係聽翻嚟嘅。條女食就條女唔知噶嘛，食到津津有味噶嘛，正啊，好清甜啊，好香甜啊，係啊，佢睇唔到噶嘛，係啊，就係咁撚樣嘅，呢啲就係賤男，周星馳電影先會有啊。現實往往比電影更加誇張，更加恐怖。咁你鳩師傅講嘅嗰招殺手鐧，溝女呃蝦條玩短期關係殺手鐧，都係比較賤種嘅。頭先我講話一年有網友1年102，屌咗102，食咗102條女啊，都係有啲賤格撲街嘅，但係佢又屌到，就睇你去唔去做嘅啫嚇。防不勝防，係啊，防不勝防嘅。呢啲唔係正常人邏輯嚟嘅。大家情侶拍拖，你撲你個街攞個牙刷去刷馬桶，但係佢覺得咁樣解氣，佢就去做㗎啦。啊，條女有冇對？我唔知啊，反正個男嘅就咁樣對條女做啦嚇。我仲有好多方法犀利過你呢啲多聲啊！直播間唔想講嘅，我呢度太多方法啦。如果條女又咁樣做咧，你講如果有撚用啊？你講如果有撚用？我發覺好奇怪，係同佢正式喺一齊之後，佢就相當於喺度埋怨我，好似太容易得到佢咁，跟住喺住搞震，點解會咁？即係反而係追咗之後相處出咗問題。我而家覺得佢咁樣搞2下嘅話，我對佢興趣越嚟越低。方法好賤。鳩師傅呢度有啲方法係賤種到係
係可以呃到佢蝦條。一條女係原本對你冇興趣，令到佢俾你瞓嘅，俾你搞嘅，可以賤到咁樣嘅。睇你做唔做㗎咋？呢啲嘢又唔違法又唔違規咁樣，玩利益，大把方法，呢啲方法大撚把。你想學習嘅，想溝女嘅，揾鳩師傅拜師學藝啦嚇。你唔敢同佢，我唔係話個個人都係咁樣，我只不過係講出嚟，有啲人係咁樣啫。我都唔建議你咁樣做，冇乜必要。食嗰啲冇所謂嚇。唔知有冇所謂啦？冇所謂，你咪去試下食咯。你食俾我睇下咯，冇所謂，有乜可能冇所謂？開心得。今晚播到呢度差唔多啦，各位網友，準備落播啦。佢啊，今日又行咗咁耐，呢啲叫絕啊！屌，仲有好多，仲有你叫我講，我最少可以再講10招出嚟。係啊係。揾食艱難，係啊，揾食艱難啊！打廣告啦嚇，最後打廣告。溝女係一竅不通，感情生活撞板多過食飯嘅話，過嚟揾鳩師傅，成為學員。鳩師傅系統性教你如何正確快速揾到另一半，解決身邊冇異性之緣，唔識傾偈，唔識約會。仲有你哋好多人感興趣嘅，呢個社會上有好多啲牛鬼蛇神，中意呃蝦條玩短期關係，佢哋係點樣呃嘅？鳩師傅會一一話你知。落播啦，1點幾啦，攰啊，好撚柒攰啊，沖涼瞓覺啦，拜拜。